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哦悲看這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那麼消災延壽琉璃光如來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地呀他哦悲看這馬悲看這拉扎山沒格地耍那麼消災延壽琉璃光如來心願必有情跟隨雙求皆不退阿彌陀佛，大家好。講下觀音菩薩嘅誕辰。觀音菩薩並不是係現在嘅菩薩啊，佢係多生多世已經係成咗佛㗎啦。佢為咗度眾生，佢就係響個定中樹發覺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嘅眾生苦多樂少啊！從此咧就係呢個隨時隨地咧就係做惡業，講做惡業啊！所以佢就係發起呢個慈悲心咧。佢就係把自己嘅成咗佛嘅地位咧，佢隱瞞咗，就示現一位觀音菩薩。觀音菩薩嘅前身咧就係過去正法明如來，已經成佛好耐㗎啦。為咗憫念眾生受苦，所以佢就示現一位觀音菩薩嚟到普度眾生。觀音菩薩嘅事蹟咧係好多嘅。我就係略講下少少嘅故事啦。有一段時間啊，觀音菩薩發覺有3位嘅書生
終日啊不務正業，走去市集處嚟到穿梭啊調戲嗰啲婦女。咁啊觀音菩薩知道咗，佢話呢三位前世啊就係發大乘心啊，修呢個大乘法，發願咧就係度眾生，希望咧就係能夠令到嗰啲眾生咧增長善根佢咁樣嘅。點不知呢一世咧完全冇呢回事喎！成日響個市集處穿梭嚟到調戲嗰啲婦女。好，如果依家唔度你咧，將來唔知幾生幾世，然之後先係遇着你哋呢三個人嘅，所以就係就咁樣就係希望咧，就係希望度佢。咁啊，佢就示現一個賣魚妹啊，咁啊揸住一個魚籃賣魚，就喺市集處企喺處。咁三位先生咧見到呢個叫賣魚妹咁靚，嘥咗佢啦咁樣。咁呢個又話：你不如嫁咗我啦，嫁俾我啦。呢個又話不如嫁俾我啦。於是啫，後來觀音菩薩呢個賣魚妹咧，佢話：你三個人，我點嫁俾你啊？嗱咁樣啦，我俾一本普門品俾你，觀音菩薩呢個普門品，你今晚翻嚟念熟佢，睇熟佢。聽朝咧背得過咧，我就嫁俾你啦咁樣。嗰三位師生咧，佢就係即刻揸住嗰本普門品咧，就翻去咪熟佢啦。第二朝咧，原來三個師生都背得過，點解咁容易咧？因為佢嘅前世咧能夠熟讀大乘經典，所以呢一世咧叫佢背熟呢個普門品係好容易嘅。所以三個都背過。觀音菩薩佢話：你三個都背過，咁我點能夠一女不能嫁二夫？你嫁三個唔得嘅喎。你嗱，我俾過一本俾你，你能夠背一晚背熟佢咧，然之後先至再講啦咁啊。佢俾一本咩咧？方便品大乘呢個法華呢個經嘅入邊有一品叫方便品，三個走去背熟佢啦咁。三個之中，第二朝走去背喎，就有一個背唔到啦，咁啊剩翻兩個都係一樣嘅。你一女不能嫁二夫啊！你話再背過一本啦，咁啊俾過一本俾你，成本《妙法蓮華經》交俾佢背啊！如果你背得過咧，就嫁俾你啦咁啊！點不知佢兩個人之中咧，有一個背得過，真係背得過，咁好啦。咁嫁俾你擇吉啊，擇吉成親。後來佢啊擇咗一個吉日，咁啊預備咧就係娶呢個賣魚妹嚟到入門，好開心啦，係咪啊？點知個賣魚妹入到門口啊！想個踏腳入門口嘅，一舉起隻腳就慣低咗啦，慣低咗咁咪點咧？咁啊即刻揾人救啦，扶起佢啦。點不知咧，佢就係一名嗚呼，就係去世。
冇法反魂無術。唉，咁啊喜事就變咗喪事，所以就係咪舉行呢個喪禮，葬咗佢。咁啊葬咗佢之後咧，咁啊呢位師生咧就係悶悶不樂啦。當然咁辛苦娶到個好似天仙一樣嘅麻魚妹係嘛，咁辛苦先至咩啊，先係娶到佢，忽然間就係咁快脆就去世係嘛，佢話唔得開心，唔得開心啦，咁樣咧過多一日咧一兩日啊，有個老和尚行過門口嚟到花園，香佢花園呢個師生就唉，話俾你花園冇用啦，我冇嚟心機啊，好辛苦先娶到一個麻魚妹，點不知佢未入門口咧，佢就係關低咗啦。咁樣啊，邊時有心機嚟到咩啦？咁樣嗰個老和尚佢話：唉，你唔使冇心機，你呢個麻魚女郎咧就係觀音菩薩嚟噶，佢想度化你然之後希望你咧能夠發心呢個繼續發大乘心，念修大乘法嚟到學佛嘅。點不知你咧就係終日流離市集，希望你咧就係回心轉意係咁啫。如果你唔信啊，你可以使人掘開呢個山地，現出呢個棺木出嚟，開咗佢睇佢點樣啦，睇佢係咪仲響樹咧咁樣。佢真係揾啲武工再掘起山地，撬開個棺木一睇，原來衣服就響樹，人就唔見人就唔見。佢係咪咧？呢個就係觀音菩薩示現㗎，你好好地嚟到修行，咁仲好啦咁樣。又之後咧，嗰個師生咧就係的確咧就係一心歸命歸依佛陀，嚟到全心全意嚟到學習呢個大乘經典咁樣。咁之後咧佢就係呢個投考呢個咩啊？佢都唔去啦，一條心嚟到修行學習大乘法係咁樣。咪度觀音菩薩由此咧就度咗呢個師生其實觀音菩薩之所以示現咧，目的就係度眾生嘅，所以有好多人咧就拜觀音菩薩。好多有靈感嘅事蹟，但係我就略略講下啫。我亦都講緊一件真實嘅故事嚟嘅。我曾經喺大嶼山當職做咩？做知客。有一日，有一位女士，佢係走嚟，我喺客堂處，一見到我就跪喺上嚟喊得好凄涼。我當時咧同埋有三幾位嗰啲男居士好似談天說地但係見到呢個女士即刻跪喺上嚟喊得好凄涼。因為有兩位男界咧，佢走啦，唔知咩事，呢啲家事，唔好聽聽咗之後咧，就係有是非嘅咁有個老成啲咧就唔走，
喂，呢位太太，你有咩心事啊？咁凄涼，喊，咁你喊就冇用喎，你要講出你嘅心事出嚟，先至解決到嘅。世界上嘅事情啊，冇話解決唔嚟嘅，你可以講啦咁。嗰個女士咧就講出嚟佢，我想自殺咁，嚇得啲人一跳，想自殺，係嘛？你冇搞污糟呢個道場啲佛門喎，係咪？咁我咧就冇呢種驚，我就係你講出嚟就最好啦。佢話咧，我話你想自殺，你唔應當嚟呢處，呢處係清淨嘅佛門，係講修心行道嘅。你走嚟自殺唔啱噶，佢話我咪走嚟呢度自殺，我咧就搭錯咗車，然之後上嚟嗰啲寶蓮寺咁樣。咁我哋有啲時間咁咩啊？係咪睇唔開啊？要自殺？佢話唉，你唔知啦。佢話佢昨晚同佢先生嘈咗一輪，嘈咗一輪之後自己諗，佢話唉，做人生在世冇意思嘅，不如唉死咗好過啦，變住響水泥度活受罪啊咁樣。咁啊，第二朝就上香拜觀音，拜完觀音就想去自殺。譬如去邊度自殺咧？佢就想去長洲啊，香港有個地方叫長洲，就聞晒名嘅，有啲道教屋嘅，就俾嗰啲有啲人就係響水嗰處自殺燒炭啊，咁自殺嘅，都係去搭船。船去長洲嘅，點不知嗰隻船咧就去咗梅窩，佢就喪喪昂昂咁啊，人嚟上岸，佢咪上岸咯。上咗岸之後，完全都冇啲回事，都唔係長洲。我點咧？佢話唯有幾耐先作安知啦，咁咪然後就走梅窩去啦。搭腳上車上的士啊，咁啊，上個的士散門啦咁啊。個司機先生佢話：太太你去邊處啊？又唔開聲，再問過佢太太你想去邊處啊？去邊度都好啦，最好就有咁遠去咁遠。咁個司機佢話唔得個太太，你必定要講出目的地先得個，唔通我點車你去啊？咁啊，佢又都唔開聲。咁啊，嗰個司機先生咁啦，太太，我車你上大山，最遠最多人上去行嘅，咁你上去拜佛啦，帶車你。好啦，你車我去啦咁。咁啊，車咗佢上大嶼山。大嶼山咧就響呢個天壇大佛嗰個地壇嗰處附近咧，就要落車嘅啦。攞車之後就太太到埗啦，你隨便行啦咁。點知個太太落咗車就當算惡咗又去寶蓮寺。咁啊，一入去寶蓮寺咧，頭一站咧就係入去呢個羅漢堂。羅漢堂咧就有一位職員咧擺咗張寫字台，好似預備人哋捐款嘅。捐咩款咧？就捐呢個萬佛，嗰時候起萬佛典啊，咁啊希望一尊佛，每一尊佛8000蚊，咁啊希望有人嚟捐佛咁嘅。點知佢入到羅漢堂，雙講幾多歲咁聽下。聽到有位法師講開示，咁啊聽完之後，呢位法師講到開示，好似句句都對住我講嘅喎，咁然之後就走埋嗰個職員嗰個台面，嗰個櫃台，佢先生
我想捐一尊佛點樣啊？捐尊佛嘅8000蚊，我俾8000蚊佢人捐咗一尊佛，由此打開話題啦。佢話：先生，你可唔可以帶我去見呢位法師咧？我之前話啱啱嗰啲法師好似我帶你去啦嘛，帶咗佢入嚟客堂見我，咁樣啊。咁啊見咗我之後講出話想自殺，咁啊我就問佢你想自殺？我話咁 QK 嘅你，想去長洲就去咗梅窩搭國上車，想去行嘅周圍去，個司機車咗你上嚟寶蓮寺，寶蓮寺聽嗰個羅漢堂嗰個錄影機啊，就播出嗰啲講開示嘅咧，係講咩咧？就講響美國911之後。嚟到講對嗰啲華僑嚟講開示嘅，就係希望平復佢嘅心，唔好咁彷徨。一切都係有因果注定㗎，咁樣講呢啲嘢嘅。點知佢聽咗之後，句句都以為對佢講嘅，句句都對佢講咁樣，所以佢就係入嚟見我。我太太你想自殺？根本咧，你行呢段路咁 QK， 你有冇信？你係咪信宗教？有信宗教啊？我都唔知咩叫宗教。我話你譬如你信天主教、基督教、道教、佛教，有冇信咧？佢話我都唔知有冇信，我只係拜觀音觀音係咩教我都唔知㗎咁。我今朝咧臨走之前咧就係已經都拜過佢，我話咁啊，咁啊呢啲就觀音菩薩救咗你嘅，簡無形中救咗你嘅，希望咧你能夠平復自己嘅心情，咁樣咧就係。因為你有誠心嚟拜觀音，你話朝朝拜觀音啊！今日呢個臨離開家門之前啲人都拜過觀音啊！因為你有拜觀音嘅感應咧，所以就係觀音菩薩隨住你去打救你。若果唔係咧，你就直接搭咗長洲啦，我唔知點啦。咁我話老老實實，你有冇仔女啊？咁啊，有啊，有個仔咁。我哋呢個仔係咪讀緊大學啊？抑或係喺社會做事咧？佢讀完書啦，就係依家就係喺寫字樓做事，喺自己屋企寫字樓呢度做事。咁我話屬於叫做仔大女大啊，仲咁放唔下做咩嘢啊？係嘛？咁你好好地安排嗰個仔，叫個仔咧留意啲嗰啲生意，留意啲嗰啲財務，咁得㗎。你仲咁多心做咩咧？咁啊，我話嗱，若果你依家真係滿你所願，去咗長洲住信，咁你個仔若果揾唔到你，你認為佢幾傷心咧？咁啊，話口未完咧，有電話響啊！電話響聽之後咧，我個仔打電話俾我啊！點啊？咁我話係咪咧？如果你個仔打電話冇人聽咁點搞啊？令到佢真係好傷心㗎，一世又好難過嘅。咁我話你有冇對佢講啊？佢有對咗佢講上咗嚟泰山咁啊，同佢講一輪之後咧，
果果然咧，佢個仔就走上嚟揾佢啦，揾佢咁樣啊，咁佢好開心啦，個仔上嚟揾佢，話係咪啊？若果你能夠實現咗自殺咧，你個仔你又幾難過啦，係咪？你好好地諗下啦，咁樣。收尾佢又是走去嗰個羅漢堂先，捐多幾尊佛啊，捐萬佛啊，捐多幾尊，或者佢係捐一尊係個仔啊，或者一尊嘅咩咁咯，咁話好啊，佢入咗捐款嘅時候咧，我對佢仔講，我哋好好地嚟到照顧你個媽媽，因為你媽媽近來嘅心情唔好，認真唔好啊！你多啲嚟陪陪佢，希望咧佢能夠多啲有嘅親人嚟照顧關懷佢咧，佢成個人唔同㗎咁樣。我對佢仔講，所以佢喺入邊捐完嗰啲佛之後咧出嚟咁樣，好啦。好啲，我爸去食飯啊，講嘢去其他嗰啲道場食拜佛啦咁樣，佢落咗去啦。落山之後過得1-2年咧，有個法會就響啲個咩啊，響香港入邊叫做會展啊。會議中心嗰時佢有一個法會，咁我響時咧有份參加完之後咧，咁休息我就係一個人就係走去貴賓室處休息下啦咁。點知入到去咧，空空蕩蕩，得一個女士坐咗響樹，咁離遠見到我就發聲。咁就入我，你認唔認得我啊？我唔認得啊，因為咧我日常見好多人，邊度留意啊？佢話咧我就係以前想自殺嗰個咧，嚇得我跳，想自殺，即係死咗啦嘛，自殺死咗啦嘛，哇！醒起呢件事啊，咁話坐埋去同佢傾。佢話傾咗之後，佢話佢先生介紹冇嘢啦，介紹落嚟拜佛啦，佢都陪我落去咁樣。我話係咪咧？若果你當時諗到呢啲咁嘅蠢事咧，一去就係難以回頭㗎啦。希望你哋好好地嚟到，多啲拜觀音，係嘛？多啲行善積德，咁啊〜將來咧，你好好嘅晚年㗎，咁啊告咗一段落。嗰啲件故事咧，由此可知觀音菩薩係好靈感嘅。希望你哋有時間咧就多啲拜觀音，念觀音菩薩，自有靈感報應嘅。希望各位珍惜多啲嚟到。拜佛念佛，阿彌陀佛。第一他，唵比堪遮，玛哈比堪遮，那扎萨摩利嘎帝娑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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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一他，唵比堪遮，玛哈比
拉扎沙莫贝卡德刷哈，那么烧在眼中琉璃光如